建議業主，我呢個裝修嚟講咧，係做成開放式廚房係最好用嘅。一期呢度嘅話咧，其實相對嚟講都 OK，因為我哋望出去咧都冇遮擋，同埋三期依家賣緊95即精裝嘅70幾萬，其實差唔多。但係呢個裝修咧就係我自己想要個樣。好，啱先跟住波哥睇咗呢一個裝修嘅108啦，咁今次輪到我帶波哥去睇翻呢一個1期嘅二手盤。呢個業主咧都係委託咗我哋幫佢去睇睇呢個單位嘅一個情況，幫佢去拍條片，睇大家有冇睇啱嘅一個需求嘅。咁呢個單位呢係毛坯單位，係1期嘅，佢嘅景觀呢亦都算唔錯。呢個價錢呢就好吸引啦。一陣我哋睇咗呢個單位嘅戶型格局之後呢，再同大家講下價錢係幾多先。觀山水嘅情況其實大家都了解㗎啦，包括佢嘅交通啊，同埋佢嘅一個新盤賣緊啊，都已經了解嘅，因為睇過唔少片，我覺得。依家目前觀山水嘅新盤嘅話呢，就係賣緊6、7千蚊單價，有啲特價盤嘅話呢，就係5、6千蚊咁，所以相對嚟講嘅話呢，我哋睇翻佢呢一套二手嘅行情究竟如何？我哋依家呢就進入咗呢個1期嘅園林嘅，咁1期嘅話呢，就係好早期，大概係17、18年左右嘅話呢一個階段呢去進行收樓嘅。咁跟住嘅話呢，佢嘅維護呢亦都做得唔錯，包括佢嘅停車場係我覺得比較 OK， 因為個停車場嘅話咧，屬於呢一個山體上邊嘅一個停車場，會唔似得早期嗰啲發展商嘅地下停車場係密閉式嘅。呢一個咧係會有翻漏空嘅山風同埋呢一個空氣嘅流通，所以會比較舒服啲。嗱，大家見到我哋左手邊嘅啦，係咪？而且我見到我哋1期嘅入住率嘅話咧都 OK。我哋依家咧就去翻呢一個二手單位嘅9棟，佢係9棟嘅，所以睇翻呢一個單位嘅情況同埋望出去嘅景觀如何，我哋一陣上到單位同大家講講。波哥，啱先我哋揸停車場咧，你應該見到入住率應該都 OK 嘅，因為好多車。係啊，1期咧係比較早嘅，我記得應該1期開盤嘅話應該係18年左右。係，我記得係呢個一個時期。係，你有冇發覺其實我哋1期呢度都仲有空調？有。所以每一期嘅電梯咧都做咗空調嘅。係啊。咁呢個單位咧係1期嘅呢個9座。9座咧大概係一個9樓嘅一個單位。係。95平方。同埋你而家裝開嘅95平方睇下有冇？每樣唔一樣嘅。係睇下有冇一樣咯。睇有冇區別？好，我哋係呢度，睇下。嗱，波哥呢個95呎咧，同埋現時你裝修嘅95呎係唔一樣嘅。有啲唔同，一個格式都唔同。係，因為依家咧，我哋見到佢入戶位呢度咧，會有一個入戶花園咁嘅一個格局。咁跟住咧，佢廚房呢度咧就做個窗喺度啦。係啊。我哋而家3期賣緊嘅95呎咧，喺呢個門入嚟之後咧，呢個就係廚房嘅趟門位置。相當企生活露台嗰邊有一個。個門唔同咯，其實佢嗰邊依家95呎咧，佢個門連住咧係沙發背景牆嗰啲牆嚟嘅一片嘅。冇錯啦。呢個咧就分開咗嘅，所以即係個門方向唔同咯。係。所以大家嘅裝修嘅設計觀念咧就肯定唔同啦。係啊。所以好似呢種戶型嚟講咧，我覺得咧係建議業主我呢個裝修嚟講咧係做成開放式廚房最好用嘅。啱。咁我先問翻你先，依家嘅呢個95呎，你覺得咩價錢合適？你話呢個樓價咧定係裝修啊？裝修一陣我再問你，即係呢一個單位，我哋係9樓，9樓望出去呢個視野景觀咧，其實亦都 OK 嘅，因為望住我哋別墅嘅景觀啊嘛。就冇遮擋咯。係啊，你知唔知3期嘅95呎依家賣幾錢？3期依家應該係要60零萬係咪？矮樓層。即係嗰個毛坯啊？係，如果係望湖景嘅嗰個毛坯嘅話咧，就係70幾萬，95呎嘅。
咁跟住如果係16棟精裝嘅95積嗰只咧，就係大概70幾萬，相等價錢。即係精裝70幾萬，同埋毛坯70幾萬，一個望湖景，一個就望唔到湖景，一個就精裝單位。係。所以你覺得呢個單位你估下幾錢？呢個60萬，業主放出嚟55萬。哦，55萬，5000幾單價。哦，咁樣平喎。所以相對嚟講咧，就會比3期度平啲。所以如果係感興趣95積嘅話咧，如果係唔在乎3期嗰邊嘅格局嘅話咧，1期呢度嘅話咧，其實相對嚟講都 OK，因為我哋望出去咧都冇遮擋，而且呢一個朝向咧，同你講波哥，應該朝南嘅，唔係朝南啊。呢個朝向咧朝東南。東南向。東南向。哦。係啊，依家業主放盤出嚟55萬，55萬嘅話咧，所以就諗住同佢拍一拍睇有冇感興趣嘅客戶。係。因為呢度咧，據我所知，呢度應該係17年左右開盤嘅。嗰陣時咧係我家姐其實諗住都過嚟呢度買嘅。因為後尾咧受日讀書比較遠咧就冇啦，就喺三鄉嗰邊啦。然後呢度當時問我記得好似係6000幾定係7000蚊。7000蚊一方嗰陣時，後尾升到應該最高峰嘅時候應該係2期嗰邊，好似係到萬零蚊。萬幾毛坯。係啊。所以依家5000幾咧，我覺得就係有翻呢個市場咯。係。好，到依家問翻你啦。咁啱你今日喺度啊嘛。照咁樣嘅格局，應該點裝修會比較好？我哋睇翻嚟呢度咧，其實嗰個廚房會比較細嘅。廚房比較細，如果我哋唔搭呢啲牆嘅情況下咧，呢個廚房就冇用嘅。所以我建議咧係將呢個搭細佢個廚房，做一個到吧台嗰個灶台之後咧，其實呢度咧我做一個吧台嘅，或者一個操作台嘅，即係灶台你唔夠用嘅情況下，呢度可以加延伸一條，咁呢啲有空嘅。咁你入嚟之後呢個成個空間嘅視野咧係闊好多。明白。咁佢呢度揼唔揼得？其實呢度咧，最啱我有提到呢度咧，呢個牆比較厚嘅。呢個咧就要參照翻開發商嗰個佈建圖、建築圖啦。OK。建築圖啦。如果係正常嚟講，呢個係可以揼嘅，因為呢個冇咩承重嘅。好。但係我見到呢度咧有個24闊嘅牆咯，可能係跟翻梁嘅厚度。但係呢個咧就要最好就係跟翻我睇下先，跟翻建築圖睇睇先得啦。如果揼咗之後咧，門口入得嚟，一眼望過嚟就比較通透啲。係啊，咁啊視野開闊好多。嗰邊啊，我做翻個鞋櫃啦。咁呢度咧就風窗咧，其實就要見翻業主自己啦。自己嘅喜好啦，封窗有得，唔封窗都冇問題嘅。因為咧我哋啱啱都提咗一間咧，我哋個單位咧完成嗰個單位咧，其實佢封窗都唔係好邋遢嘅。係。不過咧蚊床咧就會有，但係塵咧就唔會有嘅。冇錯。係啊。冇錯。sofa 咧就肯定擺呢度啦。係啊。因為望向呢邊。望呢邊個景會靚啲。我坐呢邊咧就唔啱咯，坐呢度就望人哋咯。係啊，所以sofa放翻嚟你嗰邊咧會比較合理啲。OK， 相對嚟講咧，你有冇發覺波哥呢其實房間咧，其實可以望到湖景嘅。呢邊係啊，係喎，望到湖景。係，即係呢度係望3期嗰邊咯。係啊，係。所以我覺得佢都有一個性價比喺度。按照你啱先所講廚房咁樣揼法啦，其他房間咧都係正常做翻藝術漆衣櫃啊。就石膏線啊，做客廳做天花啊咁，一般落嚟95積嘅話咧，大概費用應該都係應該要20萬到25萬之間咯。20到25萬之間。即係呢個咧就要睇翻大家做係咩項目啦，同埋用啲咩材料啦，啲櫃多唔多啊，封唔封窗啊，係啊呢啲咯。咁按照你嘅一個 idea 嘅話咧，我出嚟講，因為呢個回音太大啦。係。20到25萬左右咧，就會有翻自己嘅 design 嘅效果出嚟，奶油風啊，或者極簡風啊，或者係其他啲風格，就會有自己想要嘅樣咯。係啊。咁55萬嘅售價，再加埋20幾萬嘅一個裝修，落翻嚟其實又係70幾萬、80萬左右。係。同埋3期依家賣緊95積精裝嘅70幾萬，其實差唔多。但係呢個裝修咧就係我自己想要個樣。咁當然咧，如果係我個人選擇，我就選擇毛坯自己裝啦。明白，因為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去按照我自己嘅生活習慣啊，點留電位啊，裝啲乜嘢啊咁樣，其實啱自己用嘅。但係精裝房咧就唔係啦，精裝房咧你係又要花一筆錢去再裝修嘅。係，冇錯。肯定佢呢個裝修翻嚟咧係好多人都唔會裝，而加埋咧精裝交付嘅話咧係唔包櫃。你點都要自己執，所以都要自己執嘅。其實你喺精裝房買咗之後，再裝修話其實少極幾萬，多極幾十萬都有可能嘅。呢個費用啊，係。包括現期觀山水賣緊望湖景嗰個10座嘅95積咧，
佢因為湖景嘅加持，佢都係70幾萬嘅。係係。你再拎20萬出嚟裝修嘅話咧，又去到90幾萬㗎啦。係。所以呢一個顯得會有性價比啲。係裝修咧就價錢咧，其實係3期裝同埋呢度裝咧，其實價錢差唔多。但係咧就係大家要睇翻嗰個，即係你中意住1期多啲咧，定係3期多啲咯？其實呢個價錢就唔算好貴嘅。係冇錯，所以睇翻自己嘅考量。我哋咧亦都會有航拍同大家講講我哋呢一棟樓喺邊個位置，包括嘅話咧9樓同大家講咗㗎啦。所以如果感興趣嘅話，亦都可以睇翻呢個單位同埋3期作對比。你對觀山水感，即係你對觀山水感興趣嘅情況之下咧，1手、2手我哋都有，睇翻你嘅需求。係啊。好，今日多謝波哥出鏡幫我解解呢個裝修嘅情況。我哋下次再跟波哥睇好單位，好唔好？好，拜拜。